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鄧顯33題 MC，關於 log graph 嘅，係啦，咁俾個 graph 就係 log AY 同 log AX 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將呢一條式兩邊 take 個 log 先，take 個 log 咧就會出到 log AY 等於 log AM 加 n log AX。咁大家做過應該知啦。n 咧其實就對應翻個 slope，個 slope 依家係負數，所以 n 負數啱啦呢個。跟住 log am 咧就對應翻個 y-intercept，咁呢個位應該大過1啦，大過1。咁我哋 set 做2都得啦，冇乜所謂。咁所以咧 a 係大過1嘅，所以 m 咧就會大過 a 嘅1次方，所以呢個啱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用埋個拆咗呢度先，我哋用埋個 x-intercept。用埋個 x-intercept 呢度又係大過1嘅，所以啦，代嗰個係0 x-intercept 咧，即係 log ax 就會等於負呢一個，係會大過1。OK， 前面做咗個 n 係負數，所以調過去咧，轉方向啦。OK， 轉方向。然之後個負擺埋過去，又轉多次，我寫喺呢度啊，轉多一次咁樣，轉多一次。好，最後啦 ，m 咧就會大過 a 嘅負 n 次，咁所以咧應該係大過，唔係細過，所以最後答案咧就係 A 咯。好，希望大家理解到呢個 log graph 嘅一啲應用嘅方法。多謝大家收睇啦！如果中意嘅話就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俾其他人啦。好，多謝晒。